單案咧已經交咗俾總區接手嘅，鑑證亦都喺現場揾過晒，又冇發現遺書。咁照咁睇咧，達伽馬似乎係畏罪自殺喎。究竟係咪真係自殺，定係變咗氣樽？總之而家佢一死，條線就斷咗，冇嘢跟，就唔知道佢後面仲有其他人。要幫石志陽翻案，就難上加難。喂，好啊，唔該晒。達伽馬嘅心腹走咗去自首，佢話想做污點證人喎。鄭亞根，你自己警察，我就唔同你講啲咩污點證人嗰啲條件啦。你自己講，你幫達伽馬做過啲咩犯法嘅嘢？達伽馬就係當年虎岩木棚居縱火案嘅主謀，佢發現咗石志陽暗中翻查舊檔案，指使我去安排，幫佢賺一場好玩。那根呢已經轉咗做污點證人，佢亦供出咗殺石志陽真兇嘅匿藏地址。你哋即刻出發去拉人。Action！喂啊！唔好玩住啊！翻房先，拖鞋鎖匙啊！拖鞋鎖，幾分鐘 ？OK， 好。有到嘢，翻房。來幫手！今日本庭根據新掌握到嘅證據，對前警務人員石志陽被害一案進行重審。
你話石志陽嘅死都係達伽馬嘅指示，佢係為咗掩飾當年虎岩縱火案嘅真相。陷害石志陽同埋當年縱火案都係達伽馬做主謀，我只係奉命行事，幫負責落手嘅人做交接。老闆，我已經安排咗阿根將所有罪推晒俾達伽馬，亦保證佢所認嘅罪只會被輕判。我冇直接參與殺人。本席宣判撤銷對石志陽利用職權進行犯罪勾當嘅其他所有不實指控，而與本案其他相關嘅人士將考慮以妨礙司法公正嘅罪名重新審理。幫104條人命沉冤得雪，你做到啦。韓灰龍同埋達伽馬亦都得到應有嘅報應，你可以安息。長官，請對今日審結嘅案件發表一下意見。首先，各位傳媒，請容許我發表一個簡單嘅聲明。因為之前證據造假，導致我誤判咗石志陽先生一案，本人謹此致歉。石志陽先生係警隊嘅典範，佢為咗本市嘅法治同公正所作出嘅奉獻係令人欽佩，同值得表揚同嘉許。你唔中意聽都好，公道啲講句，劇本幾精彩喎。寫劇本嗰個都幾狠噶喎，大媽沙咁重要角色，哇 cut 就 cut。放心啦，只要呢啲角色重要嘅話，點都揾到人去代替佢嘅。咁出戲散得場啦。咁咩啫？仲有場套戲嘅。林片，喂，我咪幫佢還緊錢咯，做咩仲打佢啊？佢哋係還緊錢㗎，但佢手係咁打人，一唔照打㗎，佢哋癲㗎。靚仔，睇咩啊？做咩玩你啊？出嚟啦！我已經幫你哋送貨還錢㗎啦，你哋唔好再打佢啦。送貨？送邊個？邊個幫你送貨？講咩啊？你亂講廿四啊！喂，搞乜嘢？全部同我企定，舉高雙手，同我手伸。你做咩啊？阿 Sir，佢口水發作啊！唔作藥真係會死㗎。咁仲快啲同佢翻倉。見下你。喂，點啊？你哋有冇見到我啲噴霧仔？揾唔到，我幫你揾下。坐翻正先。揾到未啫？揾唔到喎。拍咗佢啊！拍到佢冇咁辛苦啦，嚇？咩嚟㗎？傳意哮喘呀，聽我手咧。拍咗佢冇事啦。我做咩啊？手講。識㗎，睇下。聽落先。係啦，真係冇事啦。
阿爸，因為做咩？瞓得唔好啊？唔係啊，係啊，我琴日發夢咧，我夢到同你打棒球喎。係啊，咁我就操翻下先咯，等你出嚟同你打翻場啊。好喎。有冇睇書啊？你好快翻出嚟噶啦，到時我哋又好似以前咁，我翻工，你翻學，咁啊你又去識個女仔啦，咁我哋有時間喺屋企煮下飯，或者去下旅行咁。哦，叫埋寶寶。梗係啦。石志陽單 case， 多謝你。係我應該。單案係你審嘅，你應該知道，如果推翻石志陽係黑警呢個事實，就等同於推翻咗之前嗰個兇手嘅口供。殺石志陽嘅真兇係個女人，已經判咗監，但係殺韓江嘅真兇仲未落網。我哋重案組會重新展開調查。你之前俾份 A05 口供我嘅時候，有冇諗過會有咁嘅結果？咁幾好啊！或者好似你之前咁講啊，呢個未係最後嘅結果啊！長官，你幫警隊解決咗個害群之馬，令佢哋士氣大振，社會穩定繁榮先有利經濟發展嘅嘛。呢度有冇記者？你講嘢唔好咁核突啦。長官，點解你咁講啊？我覺得我同你合作都幾愉快，幾成功啊！長官啊，你應該記得我係懲教局委員會嘅委員啊。我啱啱同佢哋提議咗，鼓勵在囚人士積極進取，改過自新，設立獎勵名額，直接由我哋委員會審核。如果佢哋行為良好嘅話，可以縮減刑期，提前出獄。唔阻你啊，長官。再見。我見你最近審嘅全部都係大案嚟嘅噃，嚇！你睇你又瘦咗啦，梗係冇正正經經食餐飯啦。因為將來重讀嘅大學，你揀咗未啊？使唔使提到親情？使咩咁快啊？等佢出嚟養翻好先，等到新學期先至入學，我咪咁好。如果佢可以提早出嚟咧，有冇咁嘅可能啊？我收到一個新政策，如果行為良好嘅就有機會。哇！咁太好啦！我維維咁乖，肯定行為良好啦。啊，一定可以快啲出嚟啊！咁我哋下次探佢，鼓勵佢多啲。嗯。嚟，快啲嚟食多啲。喂，如果真係俾佢哋捉到，咁我點算啊？手到都冇事，佢哋會扮睇唔到。咁你哋係咪要次次都擺喺呢度啊？咁你老豆係幫大人物做嘢嘅法院院長嚟噶嘛？咩意思啊？嗱，僆仔，呢個世界唔係你利用我，就我利用你噶啦，唔係因為你老豆啊！你想講我同你做 friend 啊？同你講，你老豆醒醒定定咧，就冇人會喐你，收唔收到啊？傻咩啫？揩咗佢咪乜事都冇咯，啊！
陣間我要去差館。啊？點解啊？我哋架車俾人揾翻。揾翻？你將架車揸去邊啊？總言之，我哋唔見咗架車，報咗警之後，而家揾翻啦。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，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，唔使擔心。佢哋揾到架車，咪知道係我咯。佢哋真係揾到架車，冇話架車撞到人。食埋啲早餐，我車你翻學，照平時咁得噶啦，唔使驚。你食住先，我再嚟翻。賴嘢啦！架車俾差佬扣咗。我知，差館通知咗我。佢哋點解要揾你啊？架車係你㗎。佢哋點解要扣起我架車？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，佢叫馬山寶，係我表妹個仔嚟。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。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架車啫？你點解要當咗架車啊？點解架車會係失車？喂啊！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，我揾得你幫手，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。你話俾我聽先，佢哋點解要扣住我架車啊？唉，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？佢撞啱戚長榮同韓飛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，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，咁咪斷正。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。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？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援咩？周樂明律師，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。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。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？係，曹威爾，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噶嗬 ？OK， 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生，律師未到之前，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噶啦，係咪？我知噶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，車我仔翻學校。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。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一停車費。冇事啊嘛？
直接去差館。好，知道。升埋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啊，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嗱，韓灰龍而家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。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而上邊講求嘅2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下火，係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但係韓哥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將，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喺酒店，香唔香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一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。嚟，你睇下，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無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，有冇帶車匙嚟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啊，巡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㗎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巡官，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我節奏呼吸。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。我唔記得帶 notes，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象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慢慢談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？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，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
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咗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竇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？胡 Sir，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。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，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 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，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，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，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擔當你，咩都得。老地方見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㗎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㗎啦，唔再係法官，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嚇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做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，我先知。Sorry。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我淨係擔心啊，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 啊，架車都揾翻啦。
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Madam，問唔到啲咩？嗰個僆仔死都唔肯講掂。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只係戚長明啲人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秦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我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㗎啦，你想我拖下佢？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啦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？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後生家長嚟嘅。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竊報警，好，唔該晒。係，秦官，唐某晚嚟咗。唐某晚咩事啊？秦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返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戚長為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。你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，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，我都要留有口嚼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，等我坐監？豪講好多嘢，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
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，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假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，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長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咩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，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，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係長官，頭波班，哇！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好彩啊？巡官呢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勞管你謙啫。誒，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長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呢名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咧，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，但係因為未成年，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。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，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。你阿媽話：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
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巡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巡官，麻煩你一次啦，好嗎？探訪辦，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巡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海虎樓，你會有啲緊張，但我向你保證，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。你陣間幫手望望個飯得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？當然啦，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，放心。嗯。高啊！你唔好話我太行啊！我冇頭車啊！你唔好話我冇頭車，仆街！我冇頭車，仆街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仆街！真係冇頭車！你唔好啊！仆街！住手！在咩度？在場館。俾佢走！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冇嚇親你嘛？冇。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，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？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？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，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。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送你落去。嗱，維維啊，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阿爸同你講咗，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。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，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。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，點解會俾人偷車咧？維維啊，你以後有咩事咧，你要同婆婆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。婆婆你唔好再講啦，我走先啊。維維。其實頭先個僆仔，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？佢拒捕，都只不過係偷車啫，都要咁重手啊？巡官，佢唔係普通嘅僆仔，佢係嚟自舊城區。上個月啫嘛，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，而家仲瞓緊喺醫院，揸住架偷翻嚟嘅車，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？換著係你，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？對付犯罪分子，一啲都唔可以手軟。停一停車，唔該。一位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差人後邊，差人，唔好走。阿爸，警察揾到嚟學校啦。我問過噶啦，失竊案其實同你冇關噶，唔使驚啊。不如俾佢哋拉我啦，咁你都唔使煩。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？
韓飛龍會放過你咩？會放過我？嗱，你大個仔㗎啦，你係咪想報警先？你啲警察就喺後邊，你有嘢講嘅，想同佢講嘅就講，你同佢講啊，嚟啊！秦一偉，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？冇嘢啊！都咁大個仔啦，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㗎喎。後生仔係咁噶啦。上車。法官大人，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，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。並且喺審訊嘅期間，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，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，而家故意提出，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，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辯方律師，我會駁回你嘅要求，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。唔適宜喺庭上公開。法官大人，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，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，到時重新開庭審訊。呢7日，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，不得取保候審。咩都唔好講，你唔會有事嘅。點解要拘留佢7日？你話佢好快可以返到屋企嘅？陳女士，俾啲時間我，請你相信我。Madam， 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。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嘅？龍哥信唔過佢哋。
咁信得我過㗎？我信你嘅。喂，喂，巡官，唔好意思啊，又搞到你。哦，唐伯文，請講。我要通知你一聲，你嘅車需要被暫時扣押，因為化驗報告出咗，證實咗你嘅車就係撞到韓江嗰架車。好，我會全力協助調查。